弟兄姊妹早晨，好開心咧！你準時準備好自己一齊嚟敬拜神嘅。一陣間我哋倒數之後咧，我哋就會一齊去敬拜，並且亦都有咧去領受上帝話語嘅時候。而你屋企嘅裏邊咧，可以好舒適啦，並且咧帶住恭敬同埋敬畏、期待嘅心，準備我哋自己嚟崇拜。如果你都準備好嘅時候，我請你埋去一個位，你自己可以好專心去敬拜神嘅，開始嚟到祈禱，為自己去祈禱，為着咧弟兄姊妹祈禱，為着咧聖靈帶領嘅事祈禱。一陣間嗰短短咧，大概45分鐘時間咧，我哋聚焦喺神同在嘅裏邊，讓佢再次可以生命你説話。一陣見，祝福你。好，早晨，大家好，祝福大家。我哋今日咧雖然打風，但係咧我哋仍然咧去到敬拜神，無咗咧我哋愛神同埋親近神嘅心，所以咧非常之感恩同埋欣賞你喺呢段嘅時間，你走到嚟熒光幕面前，我哋一齊敬拜神，係咪？係咪？神係配受讚美嘅，不管咧我哋嘅生命係高低起跌都好，好似咧周圍颱風嘅環境都好。但係神嘅名字咧係配備高舉，並且佢嘅愛都唔止息臨到我哋生命裏邊。讓我哋咧準備好自己，我哋撥出咧嚟緊嘅大概45分鐘嘅時間，我哋透過敬拜讚美，透過閱讀神嘅話咧嚟到再讓神更新我哋，好唔好啊？所以咧我請你咧喺而家你屋企嘅座位某個地方。你都可以咧攞出你嘅聖經，甚至乎我哋一齊喺敬拜讚美時候企起身去到去拍掌好、跳舞、高舉雙手喺屋企更加好啦！我哋帶住咧敬畏嘅心，我哋帶住喜樂嘅心，我哋帶住咧渴望嘅心嚟去親近神。神咧一定會觸摸你，並且透過你嘅敬拜咧，神都觸摸你屋企裏邊咧唔同嘅人。阿門，阿門，阿門，哈利路亞！我哋一齊嚟禱告，好唔好？係咪？我哋一齊禱告。基本上帝，我哋帶住感謝嘅心嚟到面前，多謝你，讓我哋咧今日喺呢笪地方，我哋縱然唔喺教會，但係咧透過咁嘅科技咧，我哋每個弟兄姊妹都好似連結起嚟一個身體嘅嚟到高舉你。係啊，主啊，你嘅名喺日落之處同埋日出之地都係配受讚美。我願意你自己嘅親自觸摸咧畫面面前嘅每個弟兄姊妹。你嘅同在觸摸我哋，同樣你嘅靈咧都係吸引我哋去到你面前，讓我哋全心全意頌讚你，好叫咧呢個馨香嘅祭達到你面前，同樣被你所悅納。我哋感謝讚美主，聽我哋祈禱，奉靠神嘅同奉靠耶穌基督名字祈求。阿門，阿門，阿門。來頌讚，我哋要一齊拍掌，我哋要人，我哋話主啊，你不改變。你嘅名字，你嘅信實，一路都唔會動搖。阿門，來頌讚，來頌讚，神的愛不改，唯獨你甘心拋棄，主天主你的尊貴，來共我同渡過仔細困憂，主必拯救，主必拯救。拯救，神大愛，神大愛，能力永不改，唯獨你寶血大能，可醫治也可救贖，從你手靈裡的有遠走，向我湧流，向我湧流，我哋再話來頌讚。來頌讚，來頌讚，神的愛不改，唯獨你甘心拋棄，主天主你的尊貴，來共我同渡過仔細困憂，主必拯救，主必拯救，你嘅恩與愛唔改變㗎，你的恩與愛終不改變，是因手不手縮退，你的忠與信未因我失信改換冠冕，我要讚美你，要高聲呼喊，敬拜你中間堅的皮，你哈利路亞，
手足腿，你的忠與信未因我失信改換半點。我要讚美你，更高聲呼喊，敬拜你，將恩典的皮，你真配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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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哋話神大愛，阿們，神大愛。永不改，唯獨你寶血大能，可醫治也可救贖。從你手，靈裏有宇宙，靈裏的有宇宙，向我湧流，向我湧流，向我哋再話神你嘅大愛，神大愛，能力永不改，唯獨你寶血大能，可醫治也可救贖。從你手，靈裏嘅有宇宙，靈裏的有宇宙，向我湧流，向我湧流。多謝你嘅恩典愛，你的恩與愛終不改變，是人手不手出去，你的忠與信未因我失信改換半點。我要讚美你，更高聲呼喊，敬拜你，將根結的皮，你真配得，你的恩與愛終不改變，是人手不手出去，你的忠與信未因我失信改換半點。我要讚美你，更高聲呼喊，敬拜你，將根結的皮，你真配得，你真配得，你真配得。我哋話係啊，天父你真配得，你嘅名字係配得讚美，你嘅名字高高被舉起嚟。當我哋敬拜讚美你嘅時候，你嘅寶座喺我哋中間建立。不論我哋而家喺邊一笪地方，主啊，你嘅寶座喺嗰度。你寶座喺嗰度嘅時候，你活水嘅江河就湧出嚟，你自己喜樂嘅河流就湧出嚟。我哋敬拜讚美你，尊崇你。所以我哋帶住感謝嘅心，我哋帶住快樂嘅心，你到面前敬拜你。哈利路亞，你係我哋喜樂嘅泉源。阿們，神你喜樂嘅泉源喺我哋生命裏邊湧流，我哋敬拜你，都去讚美你。哈利路亞，你是我死的泉源，你是我歡喜的源。你使我只要飛翔，不再被罪惡捆綁。你使我永生盼望，你愛有無比力量，從今世直到永遠，你應是不會改變。你是我死的泉源，你是我歡喜跳躍，你是我只要飛翔，不再被罪惡捆綁。你是我永生盼望，你愛有無比力量，從今世直到永遠，你應是不會改變。你的寶血有能力，能醫治一切的傷口。你的復活能改變，能繼續地走出成為祝福。我們要高舉你生命，你配得所有最大的讚美，讓榮耀永存心。
和全意来敬拜你，我们要关心你来临，愿你的手会抱着在这里，我们要张开口，不停讚美你。阿們，弟兄姊妹，我哋要開口，不停讚美我哋嘅神，我哋要全心嘅讓神嘅寶座建立喺我哋中間。阿們。你是我死的泉源，你是我歡喜跳躍，你是我只要飛翔，不再被罪惡捆綁。你是我永生盼望，你愛有無比力量，從今世直到永遠，你應是不會改變。你的寶血有能力，能醫治一切的傷口，你的復活能改變一切的咒詛，成為祝福。你的寶血有能力，能醫治一切的傷口，你的復活能改變一切的咒詛，成為祝福。阿們，哈利路亞！我們要高舉你生命，我們要所有最大的讚美，我們要用全心和全意來敬拜你，我們歡迎你的來臨，願你的寶座建立在這裡，我們要張開口，不停讚美你，我哋高舉。我們要高舉你生命，你配得所有最大的讚美，我們要用全心和全意來敬拜你，我們要關心你來臨，願你來顯你寶座在這裡，我們要張開口，不停讚美你。哈利路亞！弟兄姊妹，我哋開聲敬拜神好嗎？哈利路亞！咿呀啦啦，西咿呀啦啦啦，蘇啊啦，咿呀啦啦啦，西咿呀啦啦，哦啦啦啦，西咿呀啦啦啦，蘇。哈利路亞！我哋讚美你，你嘅寶血嚟覆蓋我哋每一個，你嘅寶座就建立喺我哋每一個家庭。每一個弟兄姊妹敬拜你嘅地方，我哋歡迎你來臨，我哋要獻上最大嘅讚美俾你。哈利路亞，讚美耶穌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讚美你嘅寶血，哈利路亞。你的寶血有能力，能醫治一切的傷口，你的復活能改變一切的咒詛，成為祝福。你的寶血有能力，能醫治一切的傷口，阿們。你的復活能改變這一咒詛，成為祝福。我們要高舉你生命，你配得所有最大的讚美，我們要用全心和全意來敬拜你，我們歡迎你來臨，願你來顯你寶座在這裡，我們要張開口，不停讚美你，我們要高舉你生命，你配得所有最大的讚美，讓我們用全心和全意來敬拜你，我們歡迎你的來臨，願你來顯你寶座在這裡，我們要張開口，不停讚美你，我們要張開口，不停讚美你，我們
穌，哈利路亞，阿們，我哋要讚美，我哋要敬拜你，我哋歡迎你來到，多謝你耶穌，哈利路亞，阿們。我哋一齊嚟祈禱，我合上眼睛，打開我哋手，天父，我哋感恩嚟到你面前，你嘅平安呢個時候就進入我哋嘅心。我哋呢一兩日甚至一個禮拜經歷咗好多各樣嘅事，彷彿都好似咧喺我哋今日周圍嘅環境打風一樣。但係神，你係我哋嘅神，你係我哋嘅保障。你係我哋嘅避難所，你係我哋嘅高台。當我哋投靠你嘅時候，我哋必得着保護同埋飽足。所以主啊，我哋藉住敬拜，我哋嚟親近你，進入你嘅同在，我哋嚟投靠你，因為我哋知道喺你嗰度有盼望，喺你嗰度有安慰，喺你嗰度有力量，喺你嗰度有光有扶持。所以我哋敬拜尊崇你，主啊，多謝讚美你。我的主，我的寶貝黑保障，是我上帝，我專心相信你。你拖帶我的手，你引導我腳步，我主。靠你我不跌倒，弟兄姊妹你相信嗎？我哋嚟，我的主，賜我生命，賜我力量，是我護佑，當我軟弱無助，你是萬古基石，因你我心穩固。因主依靠你我得勝，我的主，我的保護貝克保障，是我上帝，我專心相信你，你拖帶我的手，你引導我腳步，我主靠你我不跌倒。多謝耶穌，我嘅主，我的主，賜我生命，賜我力量，是我護佑，當我軟弱無助，你是萬古基石，因你我心穩固，因主依靠你我得勝。耶穌，我心單單仰望你，是你拯救我生命，歌唱傳揚永固的主，揚聲頌讚主尊貴名字，我屬你一生一世，歌唱傳揚永固的主，神你超過萬有。耶穌，我心單單仰望你，是你拯救我生命，歌唱傳揚永固的主，揚聲頌讚主尊貴名字，我屬你一生一世，歌唱傳揚永固的主，神你超過萬有，你叫軟弱變堅強，是我佩服可擔當，
果，這叫軟弱變堅強。哦哦哦，是我軟弱可擔當。阿門，哈利路亞，因你我內裏安可。哦哦哦，照耀我用你真光。我心單單仰望你，是你拯救我生命，歌唱傳揚永活的主，揚聲揚聲，阿門，頌讚主尊貴，哈利路亞，耶穌我哋仰望，我屬你一生一世，哈利路亞，我哋行近耶穌。我哋就話主啊耶穌，耶穌，我哋嘅心仰望，係啊，神你拯救，神你看顧，神你保護，我哋要讚美你，阿們，哈利路亞，揚聲頌讚主尊貴名字，我哋將我哋生命交俾你，歌唱傳揚永活的主，神你超過萬有，神你超過，神你萬有，哈利路亞，神你超過，神你超過萬有，哈利路亞，希亞啦啦啦啦啦，哦，希亞啦啦啦啦啦啦，希亞啦索。將你憂慮交俾神啦，我哋繼續禱告，將你憂慮交俾神啦，將你嘅需要交俾神啦，將你要面對嘅挑戰交俾神啦，我哋將你嘅擔憂交俾神啦，哈利路亞，希亞啦，哈利路亞，希亞啦啦啦啦啦啦啦，哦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係啊，主啊，我哋讚美你。你係我哋嘅保障，你係萬古基石，天地都會動搖，但係神你嘅聖神唔動搖，你嘅旨意唔動搖。我哋今日，我哋喺你嘅心意裏邊安居，我哋喺你嘅翅膀底下，你保護我哋，我哋喺你嘅穩固嘅磐石上邊，我哋站立，我哋多謝讚美你。你嘅心意就籠罩住我哋，好似個防護罩一樣，保護住我哋每一個。所以今日我哋宣告，我哋喺你裏邊，我哋會得着保護，我哋會得着安穩。阿利路亞，讚美主你，天父，我哋感謝你，我哋多謝你咧，俾過我哋呢段嘅時間嚟到親近敬拜你，係咁意想不到嘅，係咁奇妙嘅。係咁溫暖嘅，係咁振奮嘅，係咁感恩嘅。父神啊，你就繼續喺我哋裏面施恩典施工作，透過一陣間我哋要領受嘅話語，同埋我哋要領受嘅禱告，主你再次提醒我哋，主要我哋嚟到你面前，我帶住感謝心，你得着榮耀，得着頌讚，聽我哋嘅敬拜，與我哋繼續同在，係奉靠耶穌基督寶貴聖名祈求。阿門，阿門，阿門，哈利路亞，弟兄姊妹，感謝讚美神，弟兄姊妹開心，你一路嘅喺度持續敬拜神，讓我哋繼續帶住感謝嘅心，同帶住專心嘅心，我哋去準備聆聽神嘅話語。Hello，弟兄姊妹你好，好感恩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一齊嚟崇拜啊！我哋知道因為颱風嘅緣故啦，我哋今日唔能夠有實體嘅聚會，
你見到喺呢個畫面嘅裏邊咧，就我哋大家都安坐喺家中，大家點啊？你冇乜事啊嘛？啊，盼望你今日咧喺崇拜喺安息日啊，我哋叫做嘅時候，你要好好休息，你哋同屋企人嘅時間咧都能夠重新得力嘅。我哋真係好開心，雖然咧我哋唔可以實體見面，但係透過網絡裏邊咧，我哋仍可以去親近神，去領受神嘅話語。我哋感謝神咁嘅機會，並且好欣賞你能夠喺呢段嘅時間不論你之後今日咩時候睇翻都好啦，係啊，或者實時喺呢度睇翻都好啦。當你帶住渴慕嘅心我哋再繼續去睇羅馬書嘅時候咧，我確信我哋活喺聖靈嘅力啊嘛你跟隨住聖靈呢個感動去打開個畫面，click 開呢一個嘅即係視頻嘅時候。神嘅恩典咧就會進入你生命裏面，並且咧我嘅禱告就係盼望你愛上帝嘅心咧係不住嘅增長，並且你嘅眼咧亦都不停去俾神打開，見到佢喺你生命裏面豐盛嘅榮耀同埋恩典。阿門，阿門。好啦，呢個禮拜好似嘅一日唔單止只係打風更加我哋完咗 VBS 啦我哋下個禮拜咧會有段短片咧嚟俾翻大家睇，一個好精彩嘅時候，有細路仔佢哋信耶穌，亦都有小朋友咧去領受天父嘅話語，聆聽神嘅聲音，去到祝福翻咧唔同嘅弟兄姊妹嘅，亦都咧再一次咧好多謝嗰一班咧喺過往一個星期侍奉喺 VBS 裏邊嘅團隊，哇！佢哋係朝頭早8點到下晝3、4點嘅。所以8點到教會咧，最後啲係讀6點幾起身嘅所以我都多謝神因為佢哋睇到呢班細路仔嘅需要，都睇到一個異象，佢好想咧將福音嘅種子就撒喺呢啲細路仔嘅生命裏邊。我哋好多團隊嘅咧，呢幾年參加落去帶領嘅咧，都係一啲以往參加過 VBS 嘅嗰啲小朋友啦。咁佢再投入翻喺 VBS 裏邊嘅，我相信見到嗰個種子喺度撒落去，唔單止咧，我盼望佢係睇到個意象係 VBS 係點樣，去睇到咧神喺生命裏邊嘅結果係點，神嘅心意喺生命裏邊點。今日我哋繼續咧去到去睇羅馬書第8章喺屋企最好啦你有你嘅聖經嘅話咧，我邀請你拎你嘅聖經出嚟啦我用一段時間咧去接觸我哋一路去信息，我要多謝 Pastor Ed 嘅，我多謝 Pastor Peter 嘅。原本咧呢個信息係 Pastor Peter 去講嘅，但係因為呢個嘅處境嘅緣故啦，佢咧容許我咧喺呢度嚟分享神嘅話語，我哋所以再次咁樣。咁讓我哋開始嘅時候，我哋都一齊祈禱好唔好啊？有冇合上眼睛去禱告？阿利路亞。父神啊，感謝你，帶住感謝嘅心咧，再一次嚟你面前。我哋喺新年嘅時候咧，充滿住喜樂。我哋願意你咧嘅喜樂平安啦。不論我哋而家喺咩處境裏邊，都進入我哋嘅心裏邊。聖靈啊，我哋歡迎你嚟。我哋好想透過話語更加認識主，讓我哋嘅生命咧行喺你心意嘅裏邊，叫我哋有一份榮耀嘅盼望。不論我哋喺高喺低嘅時候，我哋都有呢個盼望，能夠堅持，能夠咧仰望敬拜神，聽我哋祈禱，奉靠耶穌基督寶貴聖名祈求。阿門，阿門，耶！嚟，大家嚟，好。羅馬書第8章嗱，我哋咧一路都睇羅馬書，我哋話咧係一個好重要嘅書卷嚟。一開始嘅時候提到，我哋已經唔被定罪，我哋係喺聖靈嘅律裏邊生活，我哋已經脫離咗咧死亡同埋罪嘅律啦。我哋發覺原來我哋生命裏面當上耶穌，好似有個指南針嘅。就係我哋知道咧，傾向於邊啲係討神喜悅嘅事嘅。我哋知道，好似個指南針，咁樣咧係神喜悅嘅。好似你今日嚟到神面前去敬拜神，去睇聖經，去崇拜喺網上邊，你有個指南針覺得，好似我要咁做喎，好似我應該要去咁樣做。嗱，呢個就係聖靈嘅律產生果效嘅時候啦。你去敬拜，你祈禱，你去祝福人，你去行喺神心意嘅時候，嗰個律喺你發動，個指南針就咁樣喐嘅。當我哋繼續去跟隨呢個指南針方嘅時候，你就行得越嚟越有力咯。阿門，阿門，讚美神。但係咧，活喺一個情況就係魔鬼撒旦咧，唔想我哋一路跟住呢個指南針嘅方向去到做，因為當我哋
未信耶穌嘅時候，其實我哋睇唔到呢個指南針，我哋冇呢個指南針生命裏邊嘅時候，我哋放蕩，我哋做衰嘢，我哋唔覺得有咩事噶嘛。係啊，我哋做壞事，我更加咧，即係有少少良心責備都，但係覺得都係應該應份嘅咁樣去行啲衰嘢出嚟嘅啊。但係咧，我哋喺聖靈力裏邊嘅時候，我哋信咗主，我哋神嘅兒女咧，呢個指南針喺我哋生命裏邊咯。但係仇敵就想成日都欺騙我哋。同你講嗱，你今次冇跟呢個指南針行，其實你就唔係神嘅兒女啦。佢想我哋嘅思維去翻罪同埋死嘅力裏邊，叫我哋咧透過罪同埋死嘅力，去得着父神嘅認可啊！因為我哋嘅身份就係天父阿爸父神嘅兒女，我哋被領養，我哋有一個，如果喺屬靈嘅世界裏邊。我哋喺法庭裏邊宣判咗，我哋係無罪，並且神嘅兒女喺耶穌基督十字架嘅寶血已經喺個約裏邊，係喺屬靈嘅世界裏邊，亦都係真實嘅。我哋嗰個條文證明咗我哋係父神兒女，所以但係仇敵一路進行欺騙嘅工作，佢晝夜控告緊我哋，靠住我哋行為控告我哋，但係我哋今日已經喺耶穌基督係不被定罪啦。所以咧，感謝神，因為咁樣嘅background 基礎裏邊咧，我哋開始繼續睇今日嘅經文係講到咧，我哋喺耶穌基督裏邊嘅榮耀嘅盼望，我哋會睇嘅經文咧係喺第八章啦。嗱，我願意咧喺第18節開始咧，去到30節咁樣睇嘅。等我喐喐呢個，有個 PowerPoint 要 share 出嚟嘅，大家都可以趁機咧。去到準備大家嘅聖經OK，多謝主。好，嚟 OK，榮耀嘅盼望，我哋經文咧18章第八章第18節，我先讀咧第18節先，隨後咧 PowerPoint 你會見到咧之後經文啦。咁就話，我認為現在的苦楚我認為現在的苦楚，若比起將來要顯示給我們的榮耀，是不足介意的。第19節啦，受造之物切望等候神嘅眾子顯出來。第21節，你可以一齊讀噶。因為因為受造之物，因為受造之物屈服在虛空之下，不是自己願意的，而是因那使他屈服的，叫他如此。但受造之物仍然指望從敗壞嘅轄制裏邊得釋放，得享神兒女榮耀的自由。我哋知道一切受造之物如今呻吟，一切一同忍受陣痛，直到如今。不但如此，就是我們這有聖靈作初熟果子的，也是自己內心呻吟，等候得着兒子的名分，就是我們的身體得救贖。我們得救贖是在於盼望，不是看得見的盼望，就不是盼望。可是看得見的盼望就不是盼望，誰還去盼望他所看得見的呢？但我們若盼望那看不見的，我們就耐心等候。同樣，我們的軟弱有聖靈幫助，我們本不知道當怎樣禱告，但是聖靈親自用無可言喻的嘆息替我們祈求。我那監察人心的，知道聖靈所體貼的，因為聖靈照着神的旨意替聖徒祈求。我們知道萬事都互相效力，叫愛神的人得益處，就是按他旨意被召的人。因為他所預知的人，他也預定他們效法他兒子的榜樣，使他兒子在許多弟兄中着長子。他所預定的人，他又召他們來；所召來的人，他又稱他們為義；所稱為義的人，他又叫他們得榮耀。阿門。讚美主，我哋有個祈禱，我哋開始。阿爸天父上帝，我哋再次帶住感謝嘅心，我哋
頌讚你，因着你慈愛嘅吸引，我哋今日嚟到你嘅面前，喺呢個空間，喺呢個時刻嚟到透過你嘅話語親近你。冇錯，父神啊，向我哋說話，父神啊，差遣你嘅聖靈嚟向我哋吹氣，帶領我哋進入耶穌基督嘅裏邊。主啊，使用呢個時刻。你嘅寶血親自遮蓋主啊！我哋係有軟弱嘅，我哋係有缺乏嘅，我哋係有不足嘅，有瑕疵嘅，唔完美嘅。但係咧，聖靈呢段時候就透過咧，我哋嘅仰望，你就幫助我哋，你喺中間帶領我哋進入你嘅信息，我哋將榮耀頌讚歸俾你聽，我哋祈禱，奉靠耶穌基督寶貴聖名祈求，阿門。阿門，讚美主。喺呢段經文嘅裏邊咧，我哋睇到，你有冇留意有三個嘆息、三個盼望啊？分別咧，今日嘅信息主要係講三樣嘢。第一，講緊天地萬物受造嘅物，原來而家都係一個咧嘆息呻吟嘅狀態。更加第二樣嘢喎，係講緊咧，仲有我哋作為耶穌基督嘅兒女，我哋嘅嘆息。而第三樣嘢咧，係講到聖靈嘅嘆息。我哋睇下呢隻經文啊，一開始裏邊講到一樣嘢就係話，第19節話受造嘅物切望等候神嘅眾子係點咧？顯現出來，佢哋顯現出來係點啊？顯現出來嘅時候咧，佢話原來受造之物係屈喺虛空底下，唔係自己願意嘅。我哋知道聖經教導我哋，神起初創造一切都係美好嘅。然而咧，有一樣嘢啊，因為罪嘅緣故。創世記裏邊第3章講到，天起咗涼風，佢哋開始咧，因為始祖犯罪嘅緣故，地係受咒咗啦，所以咧呢度提到一樣嘢，其實整個天下萬物咧都係落喺虛空底下，佢哋咧等候緊神嘅兒子得贖，所以咧佢哋處喺一個狀態啊，佢哋都係受苦嘅，佢哋都係咧，我哋見到呢個世界。一路喺敗壞裏邊，經文裏邊提到話喺虛空底下，並且咧指望從敗壞嘅轄制裏邊得釋放。你放眼係咁咧喺今日嘅地球呢個大自然嘅裏邊咧，好多嘅被濫用啦，甚至乎咧我哋作為人嘅，我哋已經忽略咗咧作為管家嘅職責啦，甚至乎咧我哋睇見所有萬物佢哋都咧係一路去消亡嘅，我哋人嘅健康好啦，任何嘅嘢唔會咧一生出嚟到永存嘅喎，生物嘅法則佢就係又會生長並且會死亡嘅，故此咧我哋呢度睇到一樣嘢咧，就係咧萬物都喺虛空底下嘅，萬物咧都係咧等候緊咧，哇等候緊一個情況咧就係。耶穌基督再翻嚟，哇！呢個道理我哋真係要打開啊！所以當我哋今日睇到，喂出邊真係打風喎，打風嘅時候，其實打風越嚟越多喎，越嚟越強喎，9號風球好似以往好少嘅，但係呢2、3年咧，一係10號，一係9號，一係8號，吹得好犀利嘅。我哋又聽見咧，唔單止打風啦，有天災，有水災，亦都有咧地震呢啲事情，哇！我哋睇見好多人都問係咪？哎呀，地球可以擺得幾耐咧？全球嘅暖化啦，厄爾尼諾現象啦，係啊，又再咁樣出現啦。點解會係咁咧？聖經裏邊咧，俾我哋一個視覺讓我哋去了解得到天下萬物嘅呢個嘅狀態。原來其中一樣嘢表示，其實係一路係變壞緊啊！因為罪入咗世界嘅緣故，而天下萬物都一同等候緊佢哋得贖，一個新天新地，一個新嘅創造出嚟。哇！你咁樣諗就覺得好奧妙，係咪啊？但係我哋咁樣睇嘅時候，其實就將呢啲嘢擺埋一齊啊！神所創造原先係美好啊，但係因為罪嘅緣故，不單止人脫離咗同神嘅關係。天下萬物佢都進入咗另一個狀態裏邊，舊約聖經都一同講佢話咧，天上地下
都宣告緊神嘅榮耀，係咪啊？同樣地咧，我哋睇到一樣嘢啊，話咧即係如果我哋唔讚美，石頭都要讚美都好，話咧天各個高山峻嶺都喺度宣告緊神嘅榮耀。原來當講到神嘅榮耀、神嘅嗰個尊榮嘅時候，唔係淨係人有咁嘅意識嘅，係以人化咁樣套落喺天下萬物嗰度。我唔係話動物有，唔係話樹木有意識喎，而係咧講到呢個受造之物，我哋一同都喺神新嘅創造嘅計劃裏邊，佢等候緊耶穌基督再翻嚟嘅時候咧，哇！一切都要改變啦。所以耶穌基督幾時要翻嚟啊？咁就套路喺我哋作為信耶穌嘅呢班神嘅仔女裏邊，我哋就係參與喺一個計劃裏邊。所以咧喺後邊21節佢講話，受造之物仍然指望從敗壞嘅轄制裏邊得釋放嘅。佢話得享神兒女榮耀嘅自由嘅，唔單止咧受造之物喺度嘆息。佢哋等候緊新天新地新嘅創造嘅榮耀。原來呢個新嘅創造榮耀，佢哋幾時可以領受呢？就係透過咧呢度講到神嘅兒女，佢領受神兒女嘅身份嘅時候，就係22節我哋做到，我哋知道一切受造之物，如今一同呻吟，一同忍受陣痛，直到如今。又不但如此。就係我哋呢啲有聖靈初熟果子嘅，自己內心也呻吟，等候得兒子嘅名分，就係我哋嘅身體得贖啊！哇！呢度我哋更加延伸啦。我哋上次講到，我哋咧有神兒女嘅身份嘅，我哋唔再被定罪嘅。我哋雖然咧喺咧我哋仍有肉體仍有掙扎。但係咧，我哋跟隨聖靈律嘅時候，喺耶穌基督裏邊就得自由，並且呢個嘅愛係唔隔絕喺我哋生命嘅裏邊。更加提到，我哋唔係淨係講緊現今，我哋望遠啲，有個盼望，有個嘅榮耀嘅。雖然我哋呢個肉體會朽壞，甚至乎咧，我哋裏邊嘅私慾都一同不停咧帶我哋喺個掙扎裏邊。但係佢話我哋有咁嘅呻吟啫。但係最終嘅時候，我哋有一個榮耀嘅身體，得贖嘅身體。哇！呢樣嘢我哋係好少諗，因為我哋第一，我哋只係注重於現今；而第二咧，我哋會忽略咗一個榮耀嘅盼望，就係係啊，我哋有一天，我哋每一個人咧，我哋嘅身體都會朽壞噶。所以我哋睇下放眼，我哋每個人都要面對衰老嘅現實，係咪？所以咧好多嘅美容商嘅化妝品啊，我哋賺好多錢，因為我哋想 keep 住自己嘛，冇錯我講個少少秘密，我而家都開始用噶啦，會洗面膏爽膚水啊咁樣，都要搞下呢啲嘢嘅。但係都 at the end 到最尾，我哋睇到咧，我哋咧嘅身體係得贖。呢度講到咧，我哋會有咧父神榮耀嘅身體喺我哋裏邊所以故此咧，我哋嘅生命係能夠咧一齊參與喺神嘅榮耀裏邊底下嘅。而更加重要嘅，呢度睇到原來咧萬物都等候緊我哋有冇呢個榮耀嘅盼望喺裏邊咧。頭先講到咧，我哋信徒嘅嘆息，係我哋好似好少諗嘅。我哋好少諗我哋自己身體得贖嘅。或者今日咧就係我哋開始咧要將呢個嘅盼望咧，都會擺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面，擺喺我哋裏面就係咧，我哋知道，我哋雖然而家係掙扎嘅，但係我哋一個榮耀嘅盼望就係我哋身體嘅得贖。我哋未必有咁嘅思維噶但係就好似如果我哋做健身嘅人，我哋就知道啦。呢排有個弟兄帶我去做健身，你做開健身咧，運用咧，有啲某方面嘅肌肉咧，你初頭冇喐過嗰啲肌肉，你唔知道嗰啲肌肉喺度。但係你喐下發覺，咦唔係喎，有反應喎，做完之後開始痛喎，你發覺嗰個 muscle 咧俾你叫醒啦，就開始你能夠直接操練咧，開始用到嗰啲 muscle 啊嘛，係咪？其實我哋呢個榮耀嘅盼望就係我哋咧之前冇用開嘅
喺我哋信心裏邊嘅肌肉咁。當我哋去睇嘅時候，我哋就唔同啦。叫我哋睇到我哋現今嘅不過係暫時嘅，但係我哋個永恆嘅生命。故此，我哋更加能夠帶住呢個榮耀嘅盼望去忍耐，去咧繼續持守，繼續靠住聖靈嘅加力咧，進入到咧神喺我哋今日生命嘅應許裏邊。哇！所以你見到其實第八章裏面鋪咗咁嘅大圖畫嚇俾我哋嘛，唔單止講到我哋以往係點樣去罪同埋死嘅律，而現今我哋聖靈嘅律，原來喺聖靈嘅律裏邊帶我哋去堅持，為要我哋進入一個榮耀嘅盼望，喺呢段更加仰望緊嘅路途裏邊，係可以持守落去。阿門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。所以我哋繼續睇最嬲尾嘅就係聖靈，聖靈嘅嘆息，聖靈嘅嘆息。好，第26節，嗯，同樣我哋嘅軟弱有聖靈幫助，我哋本不知道當怎樣禱告。但聖靈親自用無可言語嘅嘆息替我們祈求。那監察人心的，知道聖靈所體貼的，因為聖靈照着神的旨意替聖徒祈求。阿門，阿門。我哋知道喺我哋軟弱嘅裏邊，上帝輔助我哋。更加呢個唔單止係指緊我哋係感覺到虛弱嘅時候嘅情形。其實如果冇上帝嘅時候，我哋任何嘅時間，其實我哋都係軟弱嘅。但我哋感謝神去體恤我哋嘅重擔，體恤我哋嘅軟弱，並且時刻為我哋代求。因為咧，上帝係我哋盼望嘅守護者。而咧有極好嘅消息就係，其實我哋每一個咧都曾經經歷過呢個咁難以言喻嘅時刻嘅，就我哋言語都表達唔到我哋個狀態。我哋唔知點樣去祈禱嘅時候，聖靈嚟幫助我哋咧，去到去代求。呢度提到監察人心嘅主，佢知道我哋軟弱嘅。當你軟弱困苦，你即係唔識點樣去好似interview 咁去回答人咁。但係咧，你要知道，當你嚟到神面前嘅時候，神知道你。當你仰望神，讓聖靈帶領你嘅時候咧，聖靈就會幫助你。呢度28節話，我哋曉得萬事都互相效力，叫愛神嘅人得益處，就係按住他旨意被召嘅人。阿門，阿門。呢度提到話愛神嘅人得益處，萬事互相效力嘅。今日我哋唔能夠實體聚會嘅時候，我確信神萬事互相效力嘅，叫我哋咧去到去啊透過雖然好似咧一個好意外嘅情況，體會到神恩典咁樣，我特別要去欣賞同埋表揚。你啱啱睇到嗰啲嘅敬拜中間咧，我哋係尋晚咧打鑼打鼓咁樣，知道會打風嘅時候去錄嘅。所以萬事互相效力㗎。透過譬如中間阿 Mike 啦、Terry 啦呢段片咧，佢應該冇瞓覺咧去剪出嚟嘅。阿 Noel 啦，同埋一啲弟兄姊妹啦，佢哋夜晚黑唔瞓覺喺度守護緊，等緊，喂幾時宣佈啊？唔使聚會啊！啱啱今朝早9點鐘咧，又有咧弟兄姊妹咧上洗禮班啊，咁係啊，阿 Ken 啊，佢哋去負責，萬事互相效力啊！透過呢啲嘅經歷咧，雖然係勞苦，但我確信嗰個嘅愛神嘅心係堅固咗嘅。我確信咧教會係堅固咗嘅。雖然唔能夠實體，但係透過呢弟兄姊妹，佢勞苦嘅種子撒下咧，個生命咧，個士氣呢個愛神嘅心咧，係種出嚟，成長出嚟。阿門，阿門，所以俾個掌聲，上帝好唔好？都俾個掌聲咧，去到去頭先所提嘅，或者一啲根本上我哋意識唔到嘅，有啲弟兄姊妹可能佢冇投入，但係佢心裏邊都好緊張緊教會。係點樣樣？今日崇拜點咧？牧師咧點樣吩咐咧？點樣去到安排咧？整個團隊點？呢啲心裏邊嘅勞苦，上帝係知道，互相效力，而更加係話叫愛神嘅人得益處。我哋一路都提咧，呢份嘅愛係出於神佢自己嘅憐憫，佢自己嘅恩典嘅。而呢度提到係咧，
愛神嘅人，即係唔係咧神嗰方面倒呢個愛落去，而係人嗰方面將個愛獻上去咁。如果我簡單啲嚟到表達，呢個都係 Pastor Peter 咧佢嘅描述係讓對神嘅愛有回應嘅人。萬事互相效力，係叫嗰啲會回應神嘅愛、回應神工作嘅人係得好處，就係嗰啲咧按住佢旨意被造嘅人。阿門，阿門。信息要嚟到去結束啦。之後提到佢話神預知嘅。佢預知我哋喺耶穌基督嘅裏邊會成為佢嘅兒女嘅，佢預定嘅，佢預定咗佢嘅心意就係叫你嘅生命去效法耶穌基督嘅模樣嘅，去呼召你嘅，好似呢個時候喺信息裏面呼召你更加行近去嘅，並且佢已經稱你為義嘅啦，佢俾你攞正牌噶啦，你可以去行善祝福人，靠住聖靈嘅大能行神蹟奇事，去叫聖靈嘅工作透過你自己彰顯到耶穌嘅愛嘅。並且因此佢叫你去得榮耀，神已經係咁樣預定咗你去做呢啲嘢噶啦。所以呢度提嘅就係、你願意回應佢嘛？整個聖經就係同你講，神嘅愛唔會離開你嘅，你唔定罪噶啦。並且咧，神知道你有軟弱嘅，耶穌基督為你代禱嘅，萬物都喺呢個掙扎嘅裏邊嘅，我哋都喺呢個掙扎嘅裏邊。但係你要知道，你係有一個神榮耀兒子嘅身份嘅，天下萬物等候緊你被喚醒，並且因着聖靈嘅大能，你知道你有咁榮耀嘅呢個 heritage，咁榮耀嘅遺產嘅時候，你就挺直條腰嚟，不論係仇敵點指控都好，你相信耶穌今日同你同在，佢嘅寶血覆蓋你，佢一定會撐你，同你同在，佢嘅愛唔會離開你，你就可以咧去到向世界宣告神嘅美善同埋神嘅美好。阿門，哈利路亞。所以你願意回應神嘅呢份嘅愛嘛？你有困難，佢一定幫助你。你願意祝福人，神會同你同在。而今日你有咩需要，你只管坦然無懼嚟到神面前，佢係阿爸父神嘅美好嘅神。而我哋透過羅馬書，我哋睇到我哋有盼望嘅榮耀。不論呢個時候你經歷緊咩掙扎同埋苦難都好，天父係知道，耶穌嘅愛唔會因為呢苦難嘅時候離開你，亦都唔會因為你出現患難，神會放低你，你出去失敗，神唔再睇你。而呢份咧即係不變嘅愛，係堅持住你，好叫你咧去到繼續回應神，並且將呢個榮耀嘅身份，神嘅盼望能夠堅持到，你能夠繼續走落去。所以咧，臨完嘅時候，我哋今日要結束啦。聖靈同你講啲咩咧？我盼望你去寫翻低，並且一陣間完咗呢個崇拜嘅時候，如果喺屋企有你家人都係信耶穌㗎，有一齊翻嚟崇拜弟兄姊妹，大家一齊祈禱啊！用大概10分鐘嘅時間嚟到講下自己嘅領受同埋聽到嘅嘢啊，或者小組嘅裏邊，我哋可以分享啦。大家再睇呢段經文，讓咧神榮耀嘅盼望俾過我哋咧有一個堅固嘅鼓勵。阿門。我哋一齊低下頭嚟，我哋禱告。天父上帝，我多謝讚美你，你俾過我哋機會，能夠透過你嘅話語一齊分享。聖靈求你喺我哋生命裏面說話，我哋多謝你榮耀嘅盼望，叫到我哋喺困境裏邊堅持。所以父神啦，我哋中間有喺各樣困難裏邊嘅弟兄姊妹，今日可能打風，叫我哋有得喘息一下。但係讓我哋知道，若果喺咁嘅情況嘅肢體，佢唔淨係喘息佢能夠每時每刻每一日都透過耶穌基督嘅愛，因為神兒女嘅身份去到咧神嘅面前，聖靈幫助我哋去到去堅持，透過呢個愛，我哋係得能力。所以天父，我感謝讚美你，俾我哋有段時間敬拜你，你就賜恩俾我哋每個弟兄姊妹，
願耶穌基督嘅恩惠啦，與我哋同在啦，願天父上帝嘅慈愛啦，與我哋同在啦，願聖靈嘅交通、感動、引導、扶持同埋充滿，都帶領弟兄姊妹嚟緊呢一個星期嘅生活，讓神你嘅國度降臨喺佢哋嘅生命，喺佢哋嘅屋企，佢哋返工嘅場所，佢哋所到之處，讓神你嘅心意就成就，聖靈親自嚟幫助，讓嗰個指南針嘅信息咧佢哋因為聖靈嘅提醒，盼望佢哋會去跟隨嘅，願你嘅旨意就成就喺個人嘅生命。我哋盼望創節返到嚟教會敬拜，我哋將榮耀頌讚歸俾你，都祝福香港呢個地方讓你嘅心意成就，讓你嘅國度降臨。聽我哋祈禱，係奉靠耶穌基督寶貴聖名祈求，阿門，阿門，阿門，哈利路亞，弟兄姊妹，好感恩你能夠一路咧去到參與喺呢個網上嘅崇拜，神賜福你。今日好好休息把握咧同屋企人相處嘅時間。如果你有各樣需要咧，可以直接咧有我哋短信啦，喺WhatsApp 裏邊咧揾我或者揾組長，我哋會咧嚟為你祈禱，同埋有咩幫助咧，我哋會咧即刻嚟到回應嘅。神賜福你，我哋下個星期見啦，拜拜。